最係一個創作嚟嘅。咁呢個創作咧，其實就係將呢個一幅畫嘅一個表示出嚟，有啲盜賊啊，同埋敵對嘅政權落荒而逃嗰啲幾個人。呢個應該係宋高宗嚟。宋高宗其實叫南宋咯，南宋嘅第一個皇帝。咁佢就覺得咧，應該要開拓呢個海上絲綢之路。呢幅圖咧，你就會睇到嗰隻沉船咧，其實就已經擺咗喺呢一個上沉井咧，其實上升井嗰個裏邊，下沉井就唔要噶啦。咁跟住咧就放入去一隻躉船嗰度，而呢隻躉船咧其實就沉咗落海嘅，沉咗落海等容易俾呢個嘢咧就擺落去。咁咧其實當時喺個海灘上面就做咗一個臨時嘅碼頭，嗰個臨時嘅碼頭咧就將嗰個貨櫃咧